大家好，新年快乐啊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喺淘宝淘咗嘅关于 Mavic Mini 嘅一啲配件，有我好满意嘅配件，同埋咧分享少少淘宝嘅心得。咁咧，首先就讲下呢个叫做螺旋桨的保护，其实在淘宝上面找到好几款的，有一款就是原装的，在下面即下面整个兜兜住，然后上面一条带跨过去这样。还有第二类呢，就是橡筋的，即是一条阔一点的橡筋，不是真的我们的橡筋，是阔一点粗身一点，包住围住这样。而家我手头上呢个咧就系另一种啦，就系冚住嘅。咁我觉得 OK 嘅，因为首先用橡筋嗰种咧，有个唔好处就系我自己觉得会唔会，如果长时间咁绑住嘅时候，会唔会即系令到个螺旋桨变形咧？但系其实都绑住都感觉都唔系好稳阵，因为你依家保护佢嘅时候，其实就系有时想将佢掉去背囊嗰度啊。或者甚至乎腰包，因为现在的 Mavic Mini 小到是你放落个腰包都可以的，即是一个腰包里面放一嚿电，再放一个遥控器，即是两样东西，你不带其他，飞到四五个字的了。即现在我为什么选这只的保护器呢？就是它真的冚住了，而且它没有怎样压扁那个螺旋桨的。咁一开俾睇下，咁个螺旋桨系软身嘅，其实即系少少嘅软身啦。咁呢个用法好简单嘅，即系将佢四只咁啊拍一拍齐，冚上去。咁啊冚上去时候咧，将呢两只脚插埋少少吓，咁佢其实实嘅，即系 OK 嘅。下边都系一样咁样啊。咁咧有少分別嘅，不過呢啲你買咗你自己會知噶啦，就係呢邊係兩呢一邊咧係兩邊缺嘅，呢個咧就係一邊係缺口嘅，見唔見啊？一邊係缺口，咁佢幾好啊設計，即係佢就翻嗰個機身個機型喎啦，唔係一般我係上下低個先嘅其實，係點？你見到我嗰個螺旋槳咧有啲痕咁樣嘅咧，即係呢個。第一啦，就炒過一次啦。第二咧，就係咧佢有幾次同啲昆蟲交鋒過嘅咁樣喺空中，所以就即係有啲屍橫遍野咁嘅感覺喺個機身嗰度，咁又要清理一下。所以我每次出去飛咧，都會帶住包濕紙巾嘅。有時唔知係蜜蜂定係飛蛾定係乜嘢咧，尤其是去到郊外又或者啲即係樹林嗰啲地方。一飛上天咧，就算係我諗大約二三十米到啦嘅高度，咁咧就會嬲嘅，直頭喺遙控器個芒都會見到，哇！有嘢圍住部機要飛咁樣咯，咁你咁呢個通常上喺下邊先嘅，咁樣得噶啦。呢個實嘅，因為佢兩隻腳即係撐住咗個蓋，咁呢個覺得唔錯，幾好，即係好平嘅啫，我覺得係。咁樣咯，咁擺落袋就好放心，因為我陣間介紹呢一個袋咧，我就咁放呢個落去咧，我都要即係都覺得會保護住呢個螺旋槳好啲。咁我其實做個盒嘅，攞埋出嚟，呢個盒咧就純粹裝部機㗎，你睇到佢已經有個機型喺度，咁咧放落去，不過咧就唔使用螺旋槳保護蓋都得嘅，其實放落，因為佢已經好保護到嘅，係咪？咁如果當我用呢個質孭袋咧，我就落呢個蓋咯。OK 嚇，咁一同大家分享第二樣嘢，第二樣嘢就係貼紙啦。我諗你一眼就見到係好唔同嘅，即係同本身 Mavic Mini 佢灰色已經其實好靚仔噶啦，本身已經好靚仔嗰個灰色啊。但我成日補翻，你見我成日有時下意識嘅手肘去貼翻，因為其實佢起咗啊，泡起咗自己个贴纸喺个边边嗰度，咁可能同只贴呢张贴纸嗰个质料有关啦，即系佢本身系唔流胶嘅，应该系
唔会残留胶噶啦，冇错，冇残留胶噶。我而家搣起佢，系冇残留胶嘅，摸落去。咁呢个系对我嚟讲系好紧要咧，因为我唔想佢一贴就一世噶嘛，即系我觉得可能睇一排体验咗搣咗佢咯，或者换款系可以搣咗佢嘅，或者即系搣咗佢唔好有，即系唔好黐住一撇撇啲纸喺度啦。咁呢样嘢我系唯一嘅要求。咁咧，咁佢呢个做到。咁但系个唔好处就系佢冇黐得咁实啦。睇下，尤其是嗰个边边咧。其实咁样睇咯 ，OK。咁然后佢配埋遥控器嘅 ，OK。遥控器都系贴嘅一 set 嘅。咁好图谱上咧系有好多款呢、这个。咁我要讲下咧呢、这个贴买贴纸呢个经历啦，就系咧佢第一次首先啦，佢发货嚟咧系发错款噶。我拣系呢一款，佢又发咗另一款。咁我当然同佢讲换啦，我喂发错货啊，咁好。佢就都 OK 嘅，冇咩聲氣發過嚟。好啦，第二次就發呢個嚟 ，OK 嘅都。你而家睇 OK， 但係其實咧，我有少少唔滿意就係佢隻色比較暗雅嘅，其實同埋佢即係仔細睇咧，睇到佢係有一點點嘅燥點啦，即係佢嗰個打印機嗰、那個密度打出嚟嗰密度。咁點解我咁高要求呢？喂，你可能話喂幾十蚊啫，貼紙嘅幾廿蚊，有啲人覺得貴㗎。咁咧點解要求咁高？因為同佢嗰個產品貼出嚟嗰張介紹圖咧係有差異嘅。咁我期望就係佢出即係佢出咁嘅樣嘅。咁係咪即係好鮮豔、好開心啊？我就係點解我要貼佢呢？就是因為想睇見開心嘛，本身隻 Mavic Mini 已經好靚嘅，其實唔需要再去加鹽加醋嘅。但係我想睇見開心啲，同埋有少少特色，我就揀呢隻貼紙咯。咁咧點翻嚟隻色係比較沉啲，咁我都有反應嘅，我就俾咗個中評佢。啲買家咧都係會好想你俾翻好評，因為中評對佢嚟講已經係唔掂噶啦，你同俾差評係冇乜分別嘅咁樣。原來是這樣，我以為中評已經是手下留情了，我想著我不給差評你，給中評你啦，我厚道一點，誰知原來對他來說是跟差評一樣的。那他就要求問我可不可以給好評改回啦，即是他沒有那麼明顯說的，有時他改個中評。那他就二話不說就發多一套出來，就是這一套貼紙 send 多一套出來，想著他是跟工廠說那裡整好一點。你發的時候你不問我是不是？因為我有轉運費的嘛，我要香港來的嘛，這件事都不要緊。你既然再印過，我告訴你怎樣印會好一點嘛。哦，那他就發了先了，先發制人，好了，發了貨的了已經，先跟我說。那我收到呢是一模一樣的，他再發的一模一樣，不要緊啦，你這麼有誠意，我改回個好評都算了，是不是？那但是我想諗啊，即係如果你問咗我先，我會叫你吞翻光啲嗰張嘢咯，即係嗰個明度吞翻高啲，即係淺色啲成張，就會比較符合你個產品介紹嗰度。係啊，咁呢個貼紙就係咁啦。咁我係犯咗個錯誤嘅，你聽翻我講，我聽翻我姐啱咁嘅分享咧，我喺淘寶購物咧，其實我都算好有經驗噶啦，但係今次犯咗個低級錯誤，我以前從來唔會犯，就係、是。我竟然是没有看实物图就下单。那为什么呢？即是分享一点，很多人都说不懂淘宝啊，淘宝很有很大机会呢，买了东西回来是货不对版啊，中伏啊，浪了钱浪了运费。是的，会很多机会。那我们唯有尽量是减低这个机会啦。那怎样减低呢？就是首先我会看实物图咯，买东西。因为他的产品介绍呢，他们都是互相借用嘅啫，其實賣同一個產品，100間鋪頭賣啲產品介紹圖係互相借用嘅啫。其實咁咧，我就去睇實物圖，就係佢評價嗰度睇啦。評價就係買咗嘅人影翻相翻嚟反饋。咁當然啦，嗰度都可能有水分，但系咧都總好過冇啊嘛，總好過冇評價嘅產品。咁我睇咯，咁我自己衡量嗰、那個係咪真係佢收到實物嗰張圖咧？咁大多數都會係嘅，其實。
咁我通常買嘢就一定要睇咗實物圖呢，有呢啲實物圖我先會考慮。咁但係今次揀貼紙咧，可能太興奮啦，太靚啦啲款式，我就掛住揀款，就冇睇到實物圖。係啦，如果有睇實物圖就會睇到，收到貨係沉咗嗰隻 set 咁樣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即係 anyway 我都冇後悔買嘅 ，OK 嘅其實。然後再分享一個呢個袋，就係我近期好滿意嘅一次淘寶購物，真係非常滿意啦！擺翻到先，係咁樣嘅，啊係質咩嘅，即係咁樣嘅，有條帶度 Mavic 2 你見到，因為佢係高仿咧，應該唔會真係真貨啦嘛，高仿，但係佢做到都好真下喎，好似。咁咧，因為 DJI 係有出呢啲袋嘅，係俾佢嘅 Mavic 2。咁咧，我就冇去旗艦店嗰度睇嘅，我就淘寶睇。咁就有兩隻款，呢個就係大少少，一隻咧就係窄身啲嘅，窄身啲裏面打開有兩格，咁呢個打開裏面係有三格，你見到。嗱，但係首先我從外邊睇下先，嗱，佢啲質料真係幾靚，呢個即係好。好滿意啊！嗱，佢呢度有一格啦，打開呢度，呢度側邊有一格拉到嘅，而且個拉鏈係防水嘅。OK， 拉鏈呢度，咁兩邊有網袋啦，網袋。咁呢個袋仔我自己扣上去嘅咋，唔使理佢住。咁咧，嗱咁咧打開，呢度下低。上面呢度係有一個網嘅，有即係收啲臨審嘢啊，收啲即係嗰啲鏡頭布啊之類。咁呢個係三格嘅，三格即係我就啱啱好放嘅啦。其實啱啱好嘅，因為我嗱有一個遙控器啦、機身啦、充電管家啦，我係帶埋嘅，因為帶三嚿電出去嘅。然後咧一個火星人咁樣，火星人同埋佢有個即係嘅叫做多向天線啦，即係兩條，即係俾你萬一你冇帶呢個位，唔想帶呢個時候，就裝翻呢個上去遙控器咯。咁呢個咧喺淘寶上都係我買咧80几蚊嘅啫，人民幣。其他淘寶店咧都賣130几個，有一間零舍只百幾。通常我淘寶購物就唔會貪呢啲平嘅，其實係咪？即係有景滾嘅，你即係全行咧賣130几，你賣80几係咪？但係問題佢嗰評價裏邊有好多，而且有好多實物圖，而且亦都唔似假嘅啲實物圖，咁所以就買啦。咁而且真係好滿意嚇，後邊冇格嘅咁樣。我初初係諗住買淘一個相機袋翻嚟裝呢啲啦，咁樣，但係最終喂見到呢個袋喎，原來真係好好呢個，咁我自己扣一個咁嘅袋落去側邊，即係萬一有時即係呢個袋裝得嚟呢啲嘢嘅配件就裝唔到其他嘢咯，即係譬如紙巾啊，即係我講嘅濕紙巾啦，頭先講嘅或者紙巾啊，或者。毛巾啊，如果想抹下汗咁样，咁我就吊多定多一个嘢出边，咁我装啲其他嘢咁样咯。呢个盒都可以买，呢个都系淘宝嘅。咁佢一个系装 Mavic Mini 嘅，一个系装遥控器嘅，咁样即系有唔同硬嘅一个盒系硬嘅。但系呢个盒就唔摆唔到落去呢个噶啦，应该即系亦都唔会摆，系摆喺背囊度用嘅。你孭背囊出去？有時出街唔想孭呢個袋噶嘛，孭背囊，咁然後就去裝，用呢個嚟裝機咯。OK， 咁啊，分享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祝大家新年快樂。